做咩啊？哇！我由呢個樓梯已經覺得好驚喎。其實我哋嚟曼谷係按摩一條街。呢間好唔安全。好彩嗰個窗，我覺得最恐怖係佢呢。Hello， 大家好早晨啊！咁咧，而家我就身處喺呢個泰國嘅芭提雅啦。咁近排咧都有好多新聞話，係啊，冇錯，拍呢條片咧其實係8月㗎咋，呢啲新聞都係8月嘅。我諗而家應該安全翻好多㗎啦。咁我哋等陣第一站咧就會去玩呢個繩索嘅，咁就拭目以待啦。喂，呢度唔可以放屁㗎！你睇下呢度。可以放屁啊！呢度。咁如果想放屁點算啊？落車。好啦，咁轉眼間就去到我哋嘅民宿啦。但係唔知點解泳池有隻青蛙咯，仲要死咗嘅。然之後明明話猜房，但係就唔知點解去咗玩咯。好。咦？點解唔得嘅？嚇！哇！大間房，幾好啊！幾多啊？俾大家睇下我今次喺芭提雅瞓嘅間房，超級大，係超級大，係大到我哋可以喺度玩 Running Man 啊！呢個係我個篋，而家就執一執就準備出去。แยกออกได้หรือยัง เพราะพวกคุณน่าจะเลิกงานตอนเรากลับมาแล้ว 好彩嗰個窗冇得鎖咋。你而家鎖咗啦？好好彩你鎖漏咗。係啊！哇！係啊！喂friend 呢度係冇鎖先。而家冇鎖啦。我接受唔到佢咁大隻咯，但係。係。顯唔顯示到佢幾大隻？好啦，咁經歷咗一輪參觀之後咧，咁就終於開始呢個叢林繩索啦。而家係疑似簽嘅一份生死狀。然之後咧就係開始我哋初階嘅體驗，然之後先去高階。我呢個俾我玩到有啲鬆鬆地啊！呢個有啲驚。死啦！你等陣點算啊？我哋而家挑戰呢個極高難度。其實我哋嚟曼谷係咪做運動㗎？唔係芭提雅。你快啲上啊！俾人上去咁飄翻嚟。呢個我唔敢癲啊！呢個。我覺得最恐怖係佢呢個木咧搖搖欲墜啊！喂，上面係咪真係可以企到咁多個人㗎？唔可以啊，其實。哦，咁我攞一攞先。係啦，然之後成個過程都係咁樣啦，一個接一個，仲俾我捕捉到呢個好好笑嘅場面。個叔叔仲偷笑佢哋添。話說咧，其實我哋一開始 expect 嘅咧係呢啲叢林嘅繩索嘅，或者可能因為呢度唔係清邁係芭提雅啦，所以我哋不停喺同一個位兜圈就完咗啦。係啦。我想鏟咗佢個飲。啊！呢啲冇得飲啊！大佬你咁進取嘅？咁我哋咧就而家要入去餵呢個嘅獅子啦，打俾佢睇。佢依家咧係用呢個盤咧去引誘佢嘅注意力咯，咁然後再餵雞肉俾佢食。其實係有啲驚㗎，佢係咁回頭啊！我覺得佢喺度想講啊，哇！有兩個新鮮嘅。同佢講拜拜，同佢講拜拜。Let's go，拜拜拜拜，Let's go，Let's go。謝謝。謝謝。老鼠發水。好啦，咁我哋搖身一轉咧，就去咗呢個 Sherpa Night Market 度食嘢啦。呢度冇乜危險，最危險係呢個遊戲，辣到傻。我哋仲特登買杯嘢飲添。得啦，總之你哋而家今晚瞓呢度啦，就咁話。係啊，咁故事大概就係咧，因為我哋民宿熄晒燈就係好黑啦，咁佢哋喺間房度就驚啦，瞓下覺咧就過嚟揾我哋，然之後最後我哋就變咗一齊瞓啦。有冇夠啊Tomorrow。大家好早晨啊！我哋今日嚟到 Day 2，我哋而家去緊格蘭島。先生，你沒帶老婆來嗎？好，咁到步格蘭島第一步，梗係要填飽個肚先啦。咁我哋就去咗食一餐好豐富嘅嘢食，然之後咧就欣賞住呢個大海嘅美景。然之後游水嘅時候唔知點解喺大海度揾到個咁樣嘅嘢。我真係想拍呢一幕好耐㗎啦，終於俾我用手機拍到啦。然之後咧，終於俾我玩到我好想玩好耐嘅水上活動啦。
不過呢個活動呢，原來要交手機嘅，然之後仲要俾好似100匹佢呢，用我哋部手機幫我哋自己影相咯。大家唔好睇我哋喺上面個樣咁樣，但係其實上面呢真係好正嘅，你可以望住大海一望無際。哎呀，唔好意思，唔該你添。然之後呢，咁攰，我哋竟然翻屋企仲繼續游水，我都唔知我哋咩料。好啦，咁2日嘅芭提雅之旅就完咗啦，而家就嚟到曼谷，真係冇諗到呢間民宿竟然係4層嘅咯。而家我哋就猜攞行李大戰，咁睇片就知到底係邊兩個贏咗啦。你都唔睇半㗎？乜嘢啊？係啊，冇錯啊，係我同力高唔使搬行李啊，哈哈。而家咧，我哋就搭 BTS 去食泰國嘅船麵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食完嘅狀況啦。我都唔知我哋7個人啦，呢啲算食得多定食得少。然之後下一站咧，我哋就去 DD 魔像法啦，就混入咗呢個選擇困難症嘅。我會揀藍色咯。我都會揀藍色。你睇下大家，我而家選擇困難症咯。同埋佢呢個係嗰啲，我哋行咗咁耐，終於去 DD 魔啦。想同大家分享下，我上年都有行嘅一間喺 DD Mall 入面嘅買日本嘢啦，亦都佢有50% off 咯。呢度全部 figure 咧都係50% off 咯，但係好可惜揾唔到心頭好，所以就唔夾硬買啦。你睇下呢啲咧，如果佢係呢啲細嘅咧，299佢都係要50%就好平咯。而家同大家開翻啱啱買嘅價值170蚊嘅盲盒，我知揾咗好耐㗎啦，大概690蚊。如果係抽中，佢啱啱隔離嗰兩個嘅話會喊，因為隔離嗰兩個平50蚊。係啊，小抽就係我，冇抽獎運，係都係盲盒。邊隻啊？你抽咗？好啦，咁就翻民宿先啦。而家咧就換咗大丈夫同今日買嘅新衫，同埋偷咗 Kiki 個袋。後面班人就唔知喺度做咩，然之後就出去食嘢，係 KFC。係。其實你唔使理我哋幾個，你到時咧先係咁嘅。好啦，咁然之後我哋就去到第4日。咁今日咧冇錯，又係去 DD Mall同扎到扎嘅。純粹想俾大家睇下個天氣有幾好嘅啫。你睇下我行到全日已經攰到瞓着咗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去咗火車夜市去食嘢。而家去咁揾嘢食。我想同大家分享，我要預佢為泰國最好食嘅肉碎飯，因為佢係可以唔辣不特止，佢仲有2隻蛋，叫好大份啦。然之後接下落嚟呢兜嘢，我一個唔食海鮮嘅人，我都覺得好好食啊。雖然佢倒出嚟真係少得可憐，係因為我哋嗌咗最細份，諗住試下嘅啫。但係佢真係好好食啊！然之後咧，接下落嚟呢樣嘢咧，我稱佢為泰國最荒謬嘅嘢。我哋竟然去買衣架，仲要去買衫嘅鋪啊！你睇下個店員都覺得我哋荒謬啊，但係又真係俾我哋買到喎。Thank you。唔敢想像啊！我哋竟然成功買到。佢仲話睇緊咯。但係我最接受唔到嘅係咩啊？返到民宿，我哋竟然發現咗衣架，仲要只係我哋每日經過嘅轉角位咋，咁就嘥咗唔知幾百匹去。想講我哋而家嚟到 Central 啦，呢個就係前嗰排咧有單新聞話放火嘅地方啊！到底安唔安全咧？今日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早晨啊！我哋咧而家就去咗呢個商場叫咩名啊 ？Central World 去食嘢，大家睇下。咁咧而家就得翻我同阿子咯。Hello。因為其他人咧去玩社區，我哋兩個冇興趣。我哋而家就食嘢先。想講咧，我哋而家咧，我哋 call 咗呢個，佢入邊有5分鐘啊！摩托車去呢個嘅賽車場。其實有啲驚，超級驚坐摩托車。其實對比起跌咧，嗰陣時我好似仲驚頂帽吹得多啲。係冇錯啊！賽完之後咧，我就勁唔舒服，勁想嘔咯。然之後就望住佢哋喺度玩，總之就係不停兜圈。咁呢個就係賽果啦。隔離屋都聽到啊！大家好早晨啊！咁今日嚟到我哋嘅旅行地食沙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係去呢個曼谷嘅動物園啦。咁我哋今日嘅 dress code 咧就係
大丈夫。而家咧就等緊我啲團友起身。喐㗎 AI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早晨啊！Day 5，我哋今日嚟到動物園啊！我哋啱啱遇到一班好 nice 日本人。嚇！你嗰啲濕地公園都有啦，你冇睇過咩？啊有啦。So cheap。人哋啱啱講到明啦，係你又要中伏㗎嘛。好多人我哋，OK。然之後而家咧就喺度睇緊。嚇？你企喺度。哇！佢條脷黃色嘅。真係㗎，我試下先。零個畫喎。好似哇！禾草咁樣。好似稻草啊！好味好味。咦呀！好慘咯！佢哋得個咁少位，佢應該要飛緊嘅喎。呢啲唔應該喺度。唔係，我哋而家咧去咗睇一個唔知乜嘢牛仔 show。係。哇！啱咧，呢度揈晒水落嚟呢度咯，勁濕啦下面。我哋睇完啦，我覺得超正。大家如果嚟咧，曼谷動物園一定要嚟睇呢個 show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哋走之前咧就可以喺呢度俾100泰銖啦，坐呢架車。咁一到嚟咧，100泰銖就可以咁樣坐咯，然之後咧就可以隔住個玻璃睇出面啲動物。咁樣咯。呢度係色情按摩一條街啊！大個知。加得骨啊！我哋按完啦。嚟咗咁多日，終於坐到篤篤啦。準備好未？想你帶我去到信心園，保持正面態度，鴨仔團。香港是不是饑荒Sorry 啊，我屋企係住喺。好誇張啊！佢啊！唉，仆街啊！好。我啲嘢可以放邊啊？咧，大家如果嚟泰國走之前，你一定要嚟買呢個咯。但係咧，因為而家太早咧，佢一個都冇啊！呢個真係超好食。唉。好啦，咁今次泰國7日嘅冒險之旅就完結咗啦。呢個畢業旅行咁就過去咗啦。咁接下落嚟咧，就會有啲 room tour 啦，或者一啲搞笑嘅片啦。咁大家想睇埋落去咧，就繼續睇啦。拍唔到啦，救命！哇！哇！點解間間都咁大嘅？哇！我可以，哇！好多衣櫃啊！哇！拼啊！哇！佢有好多嘢，哇！佢有牙刷啦，唔使買啦，你哋。我都帶咗。我都好似我想買嘅。佢仲有棉花棒啊！咦？仲有2間房喺邊啊？哦。但係呢呢間好有安全感喎，但係。呢間有安全感啲喎。哇！呢間好靚喎。係咯。但係呢間冇獨立廁所咯。不如我同你一齊瞓呢間。嚇有啲細，其實我可以嘅，但係諗下先。都係同一間房啊。咁我出嚟。哇！呢間好靚喎。嚇？我呢間有廁所添喎。哦。但係我開廁所。哇！呢間係有安全感。呢間係個主房。真係幾好啊！其實我唔係中意得好大嘅，但係好大咁嘅靚啲。但係我都想同我出去啊！唔會冇事啊！我唔係啱我係咪嘥個門未跟住消失咗？
媽媽，你唔好係咁縫啦。唉，好攰。冇諗過喺泰國可以食到將軍漢堡啊！哇，洗手。